哇！繼續我哋嘅瑞士之旅，我哋先重溫一下今次嘅旅遊路線，由蘇黎世開始，跟住去到隔離少少嘅 Rapperswil， 瑞士中部嘅琉森、英格爾、Angerville、Interlaken、Grindelwald， 最後就係蒙特勒。今集 vlog 我哋會遊覽完鐵力士峰，由英格爾坐火車翻返去琉森，再帶大家由琉森坐火車去到瑞士旅遊嘅超級重鎮 Interlaken， 中文名係因特拉肯，展開今次瑞士之旅瑞士美景嘅第一個高潮。影片正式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俾多啲鼓勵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下啲 view 數，仲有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我哋開始啦。翻到嚟琉森啦，而家再過多15分鐘到咧，我哋就會轉車去到 Interlaken。交通方法會坐呢一部琉森因特拉肯快車 Lucerne Interlaken Express。Kisu，嗌錢啊！除咗就咁買飛之外，好似我哋咁樣用 Swiss Travel Pass 咧，係可以免費乘搭嘅。由於 Interlaken 係一個非常熱門嘅旅遊城市啊，所以呢一部車都相對比較多人搭嘅。我會建議唔好咁掹上車啊，早少少去到揾個位坐定定先。佢哋有啲嘢係做得細心嘅，見唔見到開門嘅時候咧，會有一塊板彈出嚟去封住月台同列車之間嗰條空隙。除咗方便推行李之外，更重要嘅係方便輪椅上落啊！今次呢部列車係相對比較平實際型嘅，有比較多擺大型行李嘅地方，同埋近天花板斜斜地嗰個位呢，就係裝咗玻璃，令到架車就可以更光更開揚。我覺得搭瑞士嘅觀光列車好攰嘅，因為咧你係咁影，你完全冇時間休息。係啊，即係佢靚足2個鐘，你就要影足2個鐘。景色方面，當然喺瑞士搭火車呢一程都係廢話地係非常非常靚，係好強嘅。佢其中一個特色就係佢會經過5座湖嘅，咁而家大家睇到呢個畫面咧，應該係琉森湖，仲係好近琉森嘅地方。尤其呢一段啊，你會覺得同個湖好近啊，好似喺個湖上邊度行緊咁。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呢度有草地啦，有山啦，有樹啦，喺再後啲咧係有雪山嘅，即係啊幾樣嘢都齊晒嘅同時間。經過啲湖泊之後，架車就會開始慢慢爬山噶啦。喺搭呢一程列車嘅途中，我不停聽到身邊嘅女士喺度講一套韓劇嘅名啊，叫做《愛的迫降》。我當然有聽過呢一套韓劇啦，但係我淨係睇過1集嘅啫。佢哋話我哋會經過一個站叫做龍江，而龍江呢個地方就係《愛的迫降》其中一個拍攝場景。我就係呢個位落出嚟嘅嘛。我本來想同佢嚟龍江啊。由琉森出發開始計，大概45分鐘左右，我哋就嚟到龍江站。跑出去玩，好不好？好，我出咗一次一定。由於吸收咗早1、2個站我都有行出去嘅經驗啊，我印象中都會停留一段時間嘅，所以我就行出去啦。好。喺完全冇防備同心理準備之下嘅列車就喺我面前咁樣開走咗。我哋經過一個站叫做 Logan， 咁呢度係一個網紅小鎮嚟嘅。由於架車係有暖氣，咁我就諗住出嚟唞啖氣影張相。一出到嚟之後咧，個門一閂咗，架車就開走咗啦。佢停車嘅時間原來係得，我諗得幾十秒，所以我一個人逗留咗喺呢個小鎮度。不過唔使驚，好彩我有帶電話落去，同埋我有帶手機啦。咁而家個電話開住咗慳電模式，咁1個鐘之後咧，我會再有班車可以去到 Interlaken 嘅。但係個意外都已經發生咗啦，所以我哋好好利用呢個意外，帶大家去到個景點，就係呢個《愛的迫降》曾經拍攝過嘅一個地點 Logan。呢度就真係一個瑞士小鎮，好小鎮嘅感覺嘅地方。一間便利店都見唔到。唔係嘅，佢有一間連鎖超級市場同埋有一間辦館。而龍江呢一個地方就係一個好寧靜、好美麗、好郊外嘅瑞士小鎮嘅小鎮。如果唔係愛的迫降嘅話咧，我
估呢度唔算係一個國際旅客會好常嚟旅遊嘅地方啊。咁當然喺呢度都有好多活動可以做嘅，你可以喺湖上面撐艇仔，有好多野外嘅活動可以做，可以去 camping。而呢度其中一個出名嘅地方就係龍江湖，網上面嘅資料就話佢嘅水呢係偏向比較藍色嗰種藍綠色。我哋講下愛的迫降啊，就係最後兩位主角嘅屋企呢，就係喺龍江呢一個位啊。我上網揾過嗰個劇照呢，佢哋屋企嗰個位置就應該唔係喺而家我身處嘅呢個位置嘅。而家我喺龍江湖嘅中央位置，佢應該係喺頭或者喺尾附近嘅，而且應該喺山上邊。我成日好好奇住喺山上邊嘅小屋咧，如果佢要落嚟超級市場咧，咁就一定要揸車揸落嚟。雖然我賴咗嘢，但係好彩我係買 pass 而唔係買單程票咋。如果我係買單程票，我咁樣出咗事咧，我係要再買個飛先至得。而家我有 Swiss Travel Pass 咧，我就可以喺下一程車揸住個 pass 直接上翻去搭就可以。呢度係好靚嘅，但係真係冇心情周圍行嘅，因為當時淨係得一個目標嘅啫，就係等啲時間快啲過，可以快啲上翻嗰架車，盡快同我啲團友會合啊！當時其實我驚就唔係好驚嘅，我擔心嗰個位係拖延到之後我哋成團人嘅行程啊，但係心裏邊又不禁有少少快感，可以自己一個人喺一個咁唔遊客 feel 嘅瑞士小鎮嗰度參觀。由於真係個意外，係完全冇做資料搜集，我係唔知道去邊好啊！咁我嚟到之後咧，就遠處見到一個教堂，咁所以而家嘅行程咧就係由車站行去教堂，咁然之後再翻返去車站嗰度。咁為咗紀念呢一件事咧，我經過一間便利店就買咗一個 Lugan 嘅磁石貼。1個鐘嘅時間其實好快過嘅，所以望完個教堂之後咧，我都唔夠膽再行去湖邊嗰度啦，急急腳上翻車站嗰度，乖乖地上翻車繼續旅程啦。有啲攰啊！我翻到嚟啦，佢終於嚟啦 ！Take me home， 我要翻去啦，去翻我嘅1號車廂，我上個車先。終於都上翻車啦！啊，同埋龍江呢一個位咧，其實喺架列車度望落去係靚過你真係行落去。即係如果你要影佢嗰個 feel 咧，係啦，喺車度就可以。我係用緊 Swiss Travel Pass， 咁所以頭先賴咗嘢之後咧，我上翻嚟揾位坐，嘟一嘟就可以啦。至於列車停每一個站嘅實際時間其實係幾耐呢？大家睇翻個 app 咧，原來佢係有詳細咁樣清楚列明到嘅，每個站都有啲唔同嘅，有啲站可能會停2-3分鐘，有啲站就好快，可能係20秒、15秒就會開車噶啦。所以大家如果要好似我咁樣做一啲危險嘅動作，落車唞啖氣、影張相呢，大家要小心睇清楚啦。同埋我剪片嘅時候先至發現，今次喺瑞士我成日都見到一種風景，平時我去旅行係少見到啲嘅，就係呢一種左右兩邊有幾個 layer 嘅山，跟住中間就突咗個雪山出嚟。喺瑞士嘅湖景係經常性都會見到呢一個風景嘅。當列車駛到布里恩之湖呢，我哋就好快會到 Interlaken 噶啦。我終於安全嚟到 Interlaken， 一個人。簡單介紹一下 Interlaken 因特拉肯呢個地方。Interlaken 就係指喺兩個湖中間嘅意思，喺圖恩湖同埋布里恩之湖之間嘅呢一片地方就係叫做 Interlaken。佢有高山、雪山，有平地，亦都有湖，所以喺呢度可以玩到好多冒險運動。之前介紹過嘅流心就係通向瑞士中部嘅大門啦，而 Interlaken 呢度咧就係通往瑞士最高峰少女峰嘅大門啊。畫面中間嗰個雪山就係少女峰，佢除咗係瑞士最高嘅地方之外，亦都係歐洲最高車站嘅所在地。
要上去少女峰參觀嘅話，我哋就要去到隔離嘅 Glyndŵr。所以嚟得 Interlaken 呢一邊咧，多數都會玩埋 Glyndŵr 格林德亞。而格林德亞呢一個地方，除咗有各個好出名嘅山峰之外，佢亦都係被譽為世界上面或者係瑞士其中一個最靚嘅小鎮。所以大家都應該想像到嘅 Interlaken 對於瑞士旅遊嚟講係一個幾咁重要嘅地方，尤其是對於旅遊初心者嚟講，我覺得係必去嘅。耶！有飽飯食啦！死啦已經。對唔住啊，各位。其實頭先驚唔驚咧？都唔係好驚嘅。我驚嗰樣嘢係耽誤咗成個行程嘅。點啊？開唔開心啊嚇？自己去逛去邊度啊？你自己講啊！不吃了，我放在旁邊。我裡面的我都抖得超多，就是瘋狂抖。下一個行程我哋會去整朱古力，瑞士嘅朱古力。Interlaken 有一條大嘅商店街叫做少女峰街，而我哋整朱古力嘅地點就係喺嗰度。但係今日係發生得比較多古怪嘢嘅，我哋搭錯車向咗反方向進發。認真，我完全唔介意搭錯車啊，因為可以同團友一齊再次享受呢啲好唔遊客 feel、好寧靜嘅瑞士感覺。哇！呢個係馬場嚟嘅喎。係啊，呢一種咁深入民居嘅 vibe 係需要搭錯車先至可以感受到嘅。喺山上面有一個尖建築物，呢個地方就係今晚我哋會上去食飯嘅，叫做 Harderklum， 係一個嚟到因特拉肯必去嘅地方。有人降落啦，有人。呢個咁靚嘅地方叫做 Holme 公園，佢嘅位置咧，基本上大家嚟到 Interlaken 係一定會經過嘅，因為佢就係喺少女峰大街嘅開頭。哇，好靚啊呢個位！落車啦！哇！幻想中嘅歐洲露台。我哋整朱古力嘅地方叫做 Funky Chocolate。成個過程都係好歡樂嘅，佢又有頂廚師帽俾你戴咧，咁亦都好靚啊！佢頂帽你影相啊、打卡，你會覺得好過癮、好開心嘅。下一個任務我哋就攞個 spatula， 跟住就 mix。其實台面上面係有兩種朱古力嘅，一種就係 dark chocolate， 一種就係牛奶朱古力。咁當然我淨係 dark chocolate 咯。咁就攞8至10粒啦，但係頭先咧我一手咧就攞咗14粒，跟住另外剩低嗰啲我就一次過擺咗落口裏邊，都幾甜嘅啲朱古力原來。跟住佢就咧倒咗一紮應該係暖嘅朱古力落去，咁而家就攪啦。如果大家做咗2集有聽書嘅話咧，啲朱古力咧瑞士人咧就係點樣做嘅咧？就係將啲可可豆咧將佢攪到好細，細到咧完全 feel 唔到。咁跟住咧最幫佢 massage。同大家報告下頭先 workshop 嘅價錢啊，就係大人嘅話係69瑞士法郎一個，小朋友咧就係59。咁因為我哋搭錯車，所以遲咗嚟。本身係有一個唔同朱古力嘅 taste 嘅環節嘅，但係我哋就 miss 咗啦。唯獨係個價錢，我覺得係有啲貴嘅。我初以為佢收呢個價錢會有一啲有少少挑戰性嘅過程，但係冇嘅，成件事都係玩嘅，係歡樂嘅，所以我覺得係適合一家大細，即係小朋友係超開心嘅。好甜喎！好吸引啊！呢一個佢應該係會將熱嘅朱古力淋上去一啲士多啤梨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Thank you。ございます。我覺得開心起來，對不對？對，食咗呢個之後咧，係個人會開心咗。佢個士多啤梨係超好食嘅。其實佢個朱古力係好甜嘅，但係佢個士多啤梨仲甜過個朱古力嘅，所以好誇張啊！呢個士多啤梨。我食咁多次士多啤梨，呢一個咧係最甜嘅呢一個。冇錯，佢係日本級嗰隻甜，呢個係比想象中好食好多。你的巧克力特別多，因為佢呢個朱古力絕對唔係我哋平時食自助餐有個朱古力噴泉嗰隻，唔係，係堅啲嘅。咁但係當然佢係好甜嘅。朱古力一啲都唔假。係啊，
頭先都講過 Interlaken 呢度算係瑞士嘅超級旅遊熱點啊，所以少女峰大街呢一度咧，除咗會見到一啲比較 afford 得到少少嘅品牌之外，街嘅兩邊咧係充滿住名店嘅，即係大家生活中見到嗰啲瑞士名錶啊，嗰啲名牌咧都可以喺呢一度揾到。喺我嘅個人定位入邊，呢一條商店街係賣貴嘢嘅，所以我哋去咗享受免費嘅 Holmen Park。有陣時你會覺得瑞士嗰個自然環境，佢天生嗰個設計，你真係冇嘢講，好奇妙嘅。就係喺兩座山嘅中間，咁啱你就會見到大名鼎鼎嘅少女峰。跟那個小孩一樣。如果第日再有機會嚟到瑞士旅行呢，我係會 encore 因特拉肯 Interlaken 呢度嘅。同埋如果真係有機會再嚟嘅話呢，我係一定會玩呢一個滑翔降傘嘅，好似好好玩咁，同埋個景色應該係超勁嘅。而家嘅時間係下晝5點，咁我哋就會搭纜車佢頭先都講過嘅 Harderkroon， 真係好靚。個纜車站都幾遠嘅喎。Tyler，大家睇畫面都會 feel 到啊，真係好靚、好悠閒、好 chill 嘅。但係其實當時係發生緊今日第3單古怪嘢，就係頭先我哋喺 Holmen Park 嗰度咧 hea 得耐咗，同埋影相影耐咗啊，所以呢一刻其實我哋係跑緊去下一個行程嘅纜車站啊。而家我哋要搭嘅纜車叫做 Harderkroon， 咁用 Swiss Travel Pass 咧係可以有半價嘅。就算換咗票都好，記得早啲嚟排隊，因為係超多人搭。佢就係傳說中嗰架好斜嘅纜車，所以呢個纜車嘅形狀咧就唔係打橫嘅，係打斜，好似一個樓梯一級級咁樣嘅。係啦，呢一部車應該係形容做登山列車，因為佢唔係纜車嚟嘅，佢唔係行鋼纜，佢係沿住路軌上去嘅。車程係大概10分鐘。一定斜過45度，有60個可能，但係好難影出嚟啊！呢種車係啊，但係你坐喺入邊係冇感覺嘅，所以唔使太係真係好鬼高啊！其實係好斜，我哋以為係最斜嘅纜車，但係都話未係最斜。震一下我都覺得驚。少女峰就係全年每一日都可以上去嘅，但係咧 Harderkroon 呢一度咧就係大概4月至11月左右，咁所以如果大家 plan 住嚟咧，喺冬天就要睇清楚呢一度開唔開啦。由於呢個地方左邊同埋右邊都有個湖啊，咁所以中間呢一笪地方咧就叫做 Interlaken 嘅意思就係咁解啦。而家我左邊就係布里恩斯湖，右邊就係 Harderkroon 個景色係黐線嘅，哇！真係好靚啊，真係。你可以見到兩座湖，見到平原，見到山谷，同時亦都會見到少女峰。基本上，你諗起瑞士所有最精華嘅嘢喺呢度，你係一眼可以望晒嘅。佢同之前嘅鐵力士峰有啲唔同啊。鐵力士峰你主要係望到延綿不絕嘅雪山啊，但係呢度唔係嘅。當你喺初夏嚟到呢，會見到草地啊、樹木啊係充滿生氣嘅，好靚嘅。現場嗰個景象係好闊嘅，你用相機點樣都影唔晒嘅。咁左邊就係咁嘅，喺正中間就係因特拉肯，即係頭先我哋整朱古力啊、少女峰街同埋草地嗰個地方。而後邊嗰3座雪山呢，就係嗰幾個好出名嘅山峰。右邊嘅景色就係圖恩湖嘅景色，我覺得係超有驚喜嘅，因為上嚟之前呢，你會接收到嘅信息就係我要影 Interlaken 同埋少女峰嘅位置，但係右邊呢一邊大家睇下。呢一個畫面係就咁用 iPhone 15 Pro Max， 係冇用 ProRes， 亦都冇用 Apple Lock， 就咁用佢 Default 嗰個相機 app 拍片就已經係咁噶啦。喺今次嘅瑞士之旅入邊 ，iPhone 除咗要做相機、攝錄機之外，仲要做信用卡同埋 Swiss Travel Pass， 當然仲要用嚟通訊啦。成日都要拎嚟拎去，所以一個好嘅 iPhone case 同埋充電產品係必須嘅。今日想同大家介紹美國品牌 SAC 嘅透明 iPhone Case Crystal Palace Snap。透明 iPhone Case 除咗可以 show 到新嘅 iPhone 16、16 Pro 系列嘅機身顏色之外，認真表面上佢係一個平平無奇嘅透明 iPhone Case， 但係實質上你用落咧，其實佢係有好多 detail 位嘅。好多透明嘅 iPhone Case 都有一個弊病啊，佢係好靚，但係佢有個缺點就係佢好跣手啊。如果你有用過透明嘅 case， 你應該知我講乜。但係 SAC 呢一個咧就唔同啦，佢側邊下半部嘅部分咧，全部都做咗一個防滑
滑嘅處理啊，咁變咗尤其是我哋用 Pro Max 或者你係用 Plus 嘅話咧，揸大機咧，呢個防滑處理你揸起嚟係會安全好多，係爭好遠嘅。用到 MagSafe 值得讚一讚嗰個位咧，就係佢嗰個 MagSafe 磁環咧，同個 iPhone case 係黐得夠實啦，唔會你一搣個 case 出嚟咧，呢個 MagSafe 磁環就黐咗喺個電話度。呢一個係啦，都值得講一講嘅。加入咗一種聲稱比鑽石更堅硬嘅物料去製造嘅，叫做石墨烯，希望有更好嘅保護效果。同時佢個軟硬度係適中啦，唔會太硬，唔會太軟，同埋佢係唔會變黃嘅。至於 iPhone 新嗰個 Camera Control 相機控制嘅按鈕咧，喺個 case 嗰度佢哋就係採用咗一個 cut-out 嘅設計，係仍然可以順利好方便咁樣使用到嘅。芒貼方面 ，ZAGG 係美國第一銷售品牌，除咗芒貼之外，佢個包裝仲附送咗一個紅色支架，方便大家喺屋企都容易啲貼到一個完美嘅芒貼。個芒貼除咗可以保護手機熒幕之外咧，可以有效過濾到60% 高風險對眼睛有害嘅藍光，同埋係經過好多認證同埋測試嘅，應該係真係防藍光，係對眼睛有幫助嘅。如果你係重度 Apple 用家，有 iPhone、有 Apple Watch、有 AirPods 去旅行會帶晒呢3樣嘢嘅話咧，要推介埋呢一個俾大家，就係嚟自 ZAGG 嘅旗下品牌 Mophie 嘅 3-in-1 Travel Charger， 一次過就可以插晒 AirPods、iPhone 同埋 Apple Watch。插電方面 ，iPhone 最高支援到15W， 咁佢係非常之方便嘅，只需要咁樣摺埋，淨係得咁細嚿嘅啫，同埋好輕，好方便攜帶同埋收藏。咁佢原本嘅包裝咧係跟埋一個好靚嘅袋仔啦，咁同埋裏邊係有一個火牛嘅，成 set 嘢就係咁噶啦。ZAGG 同 Mophie 當然仲有好多其他產品，例如用咗更好嘅物料去製造，插到更加耐用嘅 USB-C 充電線，仲有收到呢個我覺得好得意、好的色嘅，就係比傳統充電火牛細好多，同埋冇咁熱嘅 GaN 氮化鎵充電火牛、MagSafe Power Bank 等等，詳細資料可以去翻 ZAGG 嘅 IG 同埋 Facebook 嗰度睇。購買方面可以去 Price 嗰度買，用我嘅優惠碼。我啱問咗導遊啊，呢一個牛牛咧係冇一個特別嘅名嘅，所以佢就係叫做瑞士牛。山頂呢度應該係得一間餐廳嘅啫，咁所以我哋今晚就係喺呢一度食飯。呢個晚上我哋食瑞士嘅臭臭鍋、芝士火鍋、fondue、cheese fondue。我哋睇睇 menu 嘅價錢。咦？以呢個景點嚟講咧，佢食物嘅價錢，我就咁望落去咧，又唔係真係好貴喎。20多、30多正常價。係啦，即係大概20零至到30零瑞士法郎一個餸。係啦，咁如果以呢個咁超級嘅旅遊景點咁靚嘅 feel 咧，係 OK。佢係貴過尋日我哋喺鐵力士峰嗰度少少嘅啫。佢隻碟好正嘅 ，mark 咗3個山峰嘅高度同埋名稱。咁你會見到少女峰係4158，係呢一度最高嘅。就係喺呢度啦，嚿雲遮住咗。補充下資料，少女峰纜車站係全歐洲最高嘅車站，而歐洲最高峰咧應該係法國附近嘅白朗峰。食晚餐啦，首先係一個番茄濃湯，咁番茄濃湯上面有一陣泡沫。一定要說它是番茄湯界的 cappuccino。好好飲啊！呢個番茄濃湯，感覺上呢一餐係會食好多澱粉質嘅，因為台面上面有3兜麵包，我哋都幫襯下。You take the bread, you put it on the fork, you go in the cheese, and you stir. 在里面。哦，直接就放下去搅拌就好了。哇哦！等下抄一嘴。哦。大家一起嗎？哦，好。係人生第一嚿喺瑞士食嘅芝士火鍋麵包啊！呢一個都係重要 moment 嚟嘅，因為由細到大一講起瑞士就係諗起 cheese fondue。因為我嚟之前好多朋友同我講話瑞士嘅芝士火鍋未必係啱我哋嘅胃口，佢哋係用唔好食去形容嘅。但係我今次嚟到食，我又唔覺得唔好食喎，我覺得 OK， 即係當然唔可以日日都食佢但係佢 OK 啊，唔錯啊，有很香濃嘅那個酒味。喺瑞士食到嘅芝士火鍋嗰個火鍋湯底，其實間餐廳都有少少唔同嘅，佢哋會用白酒去調味，有啲可能就會加咗啲蒜頭啊或者其他香料落去，所以有啲餐廳嘅調味可能係未必咁啱我哋胃口嘅。但係我好慶幸今次我喺瑞士食到嘅2次芝士火鍋，我都 OK 嘅，接受到。另一個搞笑位係喺呢間餐廳嘅 menu， 我哋見到牛扒係可以選擇煎得好生嘅。家人們牛肉終於可以嚼得動，太棒了！真的呀。我諗今次瑞士之旅最佳嘅牛扒就係呢一間。另一個驚喜係呢一度烤三文魚加白飯，因為佢攞啲麻油啊，竟然喺瑞士食到芝麻油，有種幸福嘅感覺。
就係咁樣完成咗 Hattacloom 嘅旅程，要落翻 Interlaken， 我哋望多一眼。Many thanks for your visit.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home or a wonderful stay in the Jungfrau region. 導遊話：如果我哋再留耐啲，可以睇到夕陽咧，會更加靚嘅。一齊嚟感受下瑞士嘅優質生活，你好開心嘅公園啦，跟住睇呢度。你咩叫鴨啊？鴨。唔阻你瞓覺，得。Hello，住 Hello。佢哋上市集資又近咗一大步啦。就體驗一下瑞士嘅優質生活，就係可以咁樣斟啲水出嚟飲。仲喺瑞士喺街度買水嘅價錢咧係極飄忽嘅。如果你喺超級市場咧，你可以一支大嘅1.5公升 Evian 咧係1個1毫半瑞士法郎，即係大概10蚊度啦。咁細支咧佢唔會平好多嘅，大概9毫半字左右啦。咁但係如果你喺遊客區咧，即係可能係喺山上面咧，就要收你4個幾5蚊瑞士法郎，即係30-40蚊一支。咁所以你去到瑞士咧，最好就隨身帶備一個環保樽，咁你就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咧，可以斟水嘅話都可以斟嚟飲。OK， 我哋而家向 Glyndeville 出發。今天我們3個都有Do Re Mi 都有發生過事情。我搭錯火車啦，跟住我哋嘅朋友 Vivian 帶錯咗我哋搭巴士啦。第3件不幸事件咧就係我哋嘅迪達。我成個 hard disk 可能唔見咗，因為我咧即係食飯嗰陣時，我記得我係俾一部電腦同個 hard disk 出去啦。但係啱先我哋翻嚟去酒店拎嗰陣時咧，佢就話冇咗嗰袋粉紅色嘅嘢，我係擺咗一個粉紅色袋入邊嘅。佢話冇咗，但係裏邊係我呢幾日嘅心血啦，同埋我呢幾廿年嘅心血都喺個 hard disk 入邊。我啱先個嚇到講唔到嘢係唔係假嘅，但我希望我係有記錯啫。係我希望我記錯咯。咁所以希望係喺呢個細盒嘅入邊，就唔係。係。雙敗。個窗口可以打開㗎。呢一程列車路線估計就係頭先我哋喺山上邊直望呢，會見到有幾個山谷位，兜幾個彎可以屈入去少女峰嗰邊嘅。我哋而家應該就係身處喺嗰啲山谷入邊啦。如果冇吸取到今日晏晝嘅教訓咧，可能我會衝落去影張相。但係而家我叻仔，我係唔會落去嘅。另外就係今次瑞士 trip 我哋坐到嘅列車大部分都係好靚，係高科技豪華嘅嗰一種啊！忽然間喺呢個淳樸啲嘅地方，俾你坐到一架原始感覺啲嘅列車咧，加埋出邊嗰個小鎮感覺，同埋嗰個好靚嘅自然風景，同埋嗰啲新鮮空氣嘅香味咧，我自己好中意呢一程車嘅，因為呢一程車有一樣嘢，之前嗰幾程車都做唔到嘅，就係可以開窗啊！因為瑞士嘅空氣好好。咁所以你坐喺個列車度咧，可以睇到靚嘅風景之餘咧，又可以吹到新鮮嘅風，有新鮮嘅空氣咧，係一件好正嘅事。哇，好香啊！呢度有一陣青草嘅味道，係香嘅青草嘅味嘅。唔知點解呢一程車係會俾到人，即係其實係俾到我啦。我好主觀地覺得呢一程車係我成個瑞士之旅最難忘嘅。我都唔識講啊。總之佢會俾到你嗰種小確幸嘅感覺。哇！豁然開朗哎！我天啊！豁然開朗！我媽呀！喺 Glyndeville 呢一邊咧，我去過嘅地方都唔係好望到少女峰嘅。而家眼前呢個雪山咧，唔係少女峰，佢係叫做 Eiger。呢度嘅空氣唔單止係有青草嘅味道，係有一陣木嘅香氣。個感覺就好似你打開一個好靚嘅吉他盒，你會聞到一陣好靚嘅木味，就係嗰個味。Final stop. We wish you a pleasant evening. 呢一度就係被譽為世界上面其中一個最靚嘅小鎮 Glyndeville 格林德雅。喺列車站對出嘅呢一條街就係呢一度嘅市中心啊，即係要買嘢食嘢同埋超級市場都係喺呢一度噶啦。好幸福喎！我會喺呢一度住2晚，大家可以睇下。好啊！
個雪山就係喺度啫。對我嚟講，佢其中一個特點就係佢好近個雪山啊！喺今次瑞士之旅入邊，我哋住嘅地方可以最近雪山嘅就係呢一度。呢度竟然有日本嘅牌子 Montbell， 3.9瑞士法郎，即係大概30蚊港幣一張。冇辦法啦，條路咁窄，運上嚟係貴嘅。今晚我哋住嘅酒店叫做 Bedval， 係一間2021年開嘅酒店嚟嘅。咁每一間房都有露台，同埋係可以望到雪山嘅。酒店對出嘅景色就係咁噶啦。哇，好中意呢度啊！呢度嘅裝飾同之前嗰2晚住嘅酒店好唔同啊！之前嗰2晚就係古典啲嘅，呢度係 modern。我覺得一打開就會看到。第一個就是我會打你，妹妹。重點在這裡哦，不在這裡的話就沒有。天啊，好緊張！很緊張。比那個好看。有看到粉紅了。有今晚我住喺呢度嘅702，同大家 room tour 下喺瑞士住嘅第3間酒店 Bedval 酒店。咁我哋睇一睇大門口嘅左手邊呢，我哋會有 closet。咁同我哋之前住嘅都唔同嘅，大家會見到呢個 closet 咧係已經裝咗燈喺入邊，有個籃、鞋抽，跟住呢一度係浴袍、瑜伽席、遮，上面仲有2張毛氈啊。咁我估係唔夠暖嘅時候可以用埋佢。另一邊嘅 closet 有個私人嘅 capsule 咖啡機、茶包，再睇下上邊夾萬，呢個應該係雪櫃。跟住我哋睇一睇間房， 2張皮梳化，呢邊係一個類似吧台嘅書台。酒店為我準備咗一啲茶點，係一啲好好味嘅 chocolate brownie。King size 床，佢個床頭櫃係一個真係實木嘅樹幹嚟嘅，哇，好重。跟住有本書，咁樣好啲。呢啲應該係水嚟嘅，唔係 vodka 嚟嘅。呢個係黑少少啊，咁其實咧走廊就係有一啲俾你斟水飲嘅設施。呢個係一個星盤同埋水喉，跟住係廁所浴室、星盤。咁同埋咧，我發現呢一度好興咧，即係呢一種抹手紙咧，佢就唔會好整齊咁樣係一張紙，佢會揸到一個好似花咁嘅形狀。我初初以為 housekeeping 係咪好趕，所以就咁塞落去，但係原來呢個係個 style 嚟嘅。之前喺 Moxie 嗰間酒店都係咁嘅。廁所隔離係一個都幾大嘅 shower， 呢個應該係暖氣嚟嘅。同埋今次喺瑞士，我發現酒店提供嘅沖涼洗頭多數都好香嘅。就算我哋食飯餐廳嗰個廁所提供嘅洗手液，我覺得都係香嘅，一陣香薰味。睇埋個露台。今次喺瑞士暫時住到嘅3間酒店風格，我自己覺得都好唔同喎。第一間係 Weberspool 嘅 Moxie， 就係現代啲，有多啲藝術品，多啲顏色色彩啲，後生啲。咁尋日住喺英格爾嘅 Bedval Terminus 咧，就係古典歐洲嘅風格，我覺得係呢一間喺歐洲個好凍嘅地方會落雪森林入邊嘅一間木屋嘅風格。即係例如我哋會見到呢個樹框嘅床頭櫃，亦都會見到嗰個凳上面會有啲木帽，同埋地下會有一個假嘅牛皮地氈。呢啲元素都係令我諗起一啲好凍嘅地方，佢先會擺呢啲嘢嘅風格。就算佢呢個都係有落雪森林 feel 嘅。下一集瑞士 vlog， 我覺得係有3個高潮嘅。第一個就係少女峰。喺今次瑞士之旅入邊，我覺得最靚嘅地方 Grindelwald Firs 同埋傳說中嘅格林德雅夢幻山坡啊，真係Oh my God， 好靚啊！今日我哋就經到嚟呢度先啦，離開之前記得要繼續俾多啲鼓勵啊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下啲 view 數，仲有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我哋下次見。